今次嚟到大劇院 KK Mall 海玩魚仔，裏面嘅地方呢就非常之寬敞嘅，門面都擺咗好多潮汕食品，馳名嘅滷水鴨都掛晒喺度啊，充滿住潮汕嘅味道，仲有多款海鮮大晒啦，睇過新鮮先落單，仲有成架圓船擺喺度做裝飾啊，啲海鮮即時 level up 啊！咁我哋每次嚟到呢都會叫個二人餐。先嚟個金不換炒薄殼，42蚊人仔，目測上去呢份量都幾豐富下，啲薄殼係比較細粒啲嘅，真係食都有排你食啊！咁食落口呢都好有呢個金不換嘅味道，而且都好有薄殼嘅味道啊！由於個份量真係幾多下，我哋食晒都要啲時間。今餐都有個滷水雙拼，65蚊人仔，咁就有滷水蛋同埋滷水鵝嘅。份量就正常啦，唔算太細碟。滷水味呢就唔係太鹹嘅啫，鵝肉亦都唔會太肥，仲要起晒啲骨啊。鵝就冇咩騷味嘅，都醃得幾好食。而啲滷水蛋呢都入晒味道啊，真係好有潮汕風味。呢個係方魚炒芥蘭，鑊氣都好十足啊，芥蘭都炒得非常之入味。呢個海膽蒸水蛋，大眾點評裏邊呢加1蚊就有噶啦，味道都好正常，蛋都好夠啊。咁嗰餐都有黑松露炒飯，份量都唔細吓。雖然話有黑松露同酸菜，但係都唔覺得酸啊。黑松露味就只有少少嘅啫，正常嘅炒飯味道。呢度成台嘢呢都只係160蚊人仔咋。咁呢度喺大眾點評都會有翻少少資料，唔單止二人餐啊，仲有其他餐可以嗌噶。咁就睇多次啦，二人餐就會包括以下呢啲嘢。總之呢一個餐呢就包你食得飽，仲有海鮮食。唔想嗌餐嘅話呢，咁佢都有其他嘢嗌嘅，而且仲有一個高級版嘅2人套餐啊，想食得豐富啲都冇問題。KK Mall 都係大劇院站隔離嘅啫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影片嚟到呢度都完啦，多謝收睇。